又打麻雀又笑靚狗同 OK 你遲咗去咗睇電影啊，咁就睇完返屋企剪片，而家嚟啦。好，呢度已經執完牌噶啦，成副牌就萬子居多。好，摸隻6萬先。3-7同選打啦。OK， 卡窿2萬，咁打隻7萬，單吊7同，同埋2萬。摸隻6萬，咁就打7同啦。OK， 9萬字幕4隻買嘅。第二鋪好起手2隻白板，哇！但係啲牌散到媽都唔認得。又卡窿，好啊！而家抬轎，終於有個兩飛啦。好，抬到轎啦，叫食2個卡窿。手咁短嘅咩？我賴住。都好似望住食散。都冇嘅。咁我感覺望住食散仲難飲啲添。得碰得咪？或者俾個碰下咯，換多飛啲咯。OK， 卡窿7同啊，5隻馬。第3鋪都係2隻白板。我都唔係好捨得打隻3索。冇啱得埋。3-4秒冇理由咁打啦。發展冇人計。咁咪還好。好 OK， 碰過入個轎。我是不是說你，不是說你，不會說你。好，摸隻5索，而家叫哦，同客家對死。OK， 都係食卡窿8隻馬，最後鋪。起手牌麻麻地啦。通，7同5索選打啦。打返佢啦。副牌都散到唔知打咩。啊，放佢嘅，呢個放你。白板，咁打隻5索咯。咁都叫入隻叫糊嘅。好，9萬1萬選打咯。打隻9索。好，入隻卡窿2萬，咁我打隻6萬啦，叫。一槍卡窿7索啊，10隻馬哈，點讚接波啦，拜拜。